好，今日我哋介紹香港粵菜嘅經典乾炒牛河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燒紅嗰隻鑊先。燒紅嗰隻鑊咧，跟住我哋就燒油，拉咗啲牛肉先。好啦，我哋拉到七成左右咧，就可以倒起佢，跟住倒翻落隻鑊度煎一煎佢，煎香佢。到煎到啲牛肉咧有啲焦香咧，就可以倒起佢啦。跟住我哋而家煎咗啲芽菜。俾少少鹽落去，俾少少水，千祈唔好煸到佢過濃喎，如果唔係咧就唔爽啊啲芽菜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燒紅隻鑊。即係我一定要燒得夠紅咧，炒河粉先唔會黐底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刮乾淨啲油佢，因為河粉本身有油，我哋唔使俾咁多油。好啦，我哋攤開啲河粉啊，煎開兩邊，小心千祈唔好炒斷佢。好啦，咁我而家炒到啲河粉咧就可以落味啦。咁我哋咧俾少少鹽先，一定要俾鹽嘅乾炒牛河，少少糖，中和翻個味道，少少味粉，少少生抽，好啦，啲味撈勻咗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色啦，落少少老抽落去。好啦，炒勻啲色咧，跟住落埋啲芽菜、洋葱同埋葱落去，落埋啲牛肉、韭黃，最尾咧我哋攤開佢，煎香兩邊，等佢有啲焦邊嘅啲乾炒牛河。好，咁乾炒牛河就煮好啦。咁我哋咧芽菜咧一定要煸咗倒起佢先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唔脆噶啦。咁咧我哋淋落河粉之前咧要刮乾淨啲油啦，因為河粉本身有油嘅。咁同埋咧我哋最尾一定要煎香兩邊，咁啲牛河咧先可以去到焦邊嘅效果，咁就更加好食啦。多謝大家。